其實阿 Sam 就同我都好緊密聯繫嘅，自己都好有堅持。有時我哋都有啲角力嘅，over 90% 係一模一樣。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業主真心話。今日我哋好開心可以邀請到阿 Ray 業主嚟同我哋 share 下佢今次裝修嘅 experience 嘅。阿 Ray 啊，我想問下，當初呢個單位嘅舊間隔啦，其實你有冇話有啲咩係令你最唔滿意、最想大改㗎？其實我自己就個人中意空間感多啲啦，所以我一入嚟就見到個緊存，第一個反應就係我要拆咗啲牆佢啦。咁當然都要睇過阿 Sam 俾嘅意見同埋睇個圖則，唔係 jack 牆我哋先會咁做嘅。所以一拆咗個廚房個牆身啦，咁其實咁就變咗空間感大好多。哦，咁你當初係點樣認識阿 Sam 認識勵駿公司㗎？其實當初係我就不斷揾緊坊間啲朋友啊，可能網上一啲嘅即係平台咁樣啦。太太啦個朋友咧，咁就啱啱揾完勵駿去幫佢做裝修，咁佢就好強烈推介我哋啦，去公司睇下啦，見下傾下偈咁，睇下了解下個公司或者佢睇下佢哋啲 project 嘅 reference 咁樣啦。咁睇過都覺得 OK 咁樣，咁變咗就好快就已經促成咗件事。雖然阿 Ray 你住附近啦，但係有時可能都未必抽到時間上嚟。咁平時阿 Sam 係點樣同你講翻間屋嘅情況㗎？其實阿 Sam 就同我都好緊密聯繫嘅，咁通常就係電話聯絡啦，WhatsApp 啊嗰啲信息啊咁去聯絡啦。咁佢好多時去講解嘅時候都知道我哋唔係現場睇咧，即係未必即係理解到佢所講嘅嘢。咁所以佢都會 keep 住拍片同埋影相，咁喺段片度一路周圍去影唔同角度去描述翻究竟我要有啲乜嘢去考量，有啲乜嘢要做某啲決定，好仔細咁去講清楚究竟我做與唔做嗰個function啦，或者係之後嘅效果會係點樣啦？但係佢聯絡你會唔會話可能隔1個月或者隔2、3、4個禮拜先同你講一次，定係點樣㗎？都唔會嘅，其實佢基本上我哋呢段時間係差唔多每日都有聯繫。每日啊？係啦，咁變咗就都好密。我都怕打攪佢啦，即係因為我有時放工翻嚟睇，咁都係即係都係人收工時間啦。咁但係佢都唔介意去覆我，同埋有時我冇覆佢之後，佢即係或者我係調翻轉佢就佢搶翻你。係啦，我問翻沈生你要快啲決定嘅咯喎，如果唔係即係可能要訂貨啊，要需時啊，咁變咗我哋其實都好緊密。阿 Sam 俾你嘅 schedule 啦，有冇落差啊？其實係有早咗少少嘅，2月尾到開始就即係入場啦，咁打叉嗰樣嘢，因為係就翻過年之後去做嘅。咁其實佢就預6月尾到會交翻個場出嚟咁樣啦。開頭覺得究竟幾時真係入場會做啊，或者做好多預備工作啊嗰啲都未開始。咁但係到佢真係一入場去做嗰時，原來好快手，咁咪比佢預期仲更加快啦。咁你有冇話覺得同當初阿 Sam 俾你 share 俾你嘅 3D 圖有冇啲太大嘅分別啊？其實都冇乜分別啊！我諗over 90% 係一模一樣。咁 even 係我有時上嚟影咗啲相啦，咁我會俾我屋企人睇啦，寫個掣啊啲啦。跟住佢第一個反應係：咦，呢個好似 AI 圖嚟，完成度再高啲啦。咁我帶佢上嚟睇嗰時，佢仲又好驚訝嘅，即係哇，真係咁似嘅，就算現實上嚟都似 AI 圖喎咁樣。咁你上到嚟之後啦，有冇話對你手工阿 Sam 嘅設計有冇啲咩睇法咧？其實阿 Sam 嗰個設計你睇落去好似一坊間都係有類似嘅做法，咁但係其實喺啲 detail 上，其實佢好多嘅考慮嘅。靚之餘實際用咧，佢啲櫃門向邊開咧，某啲位置要留幾多空間咧，其實佢呢啲位好有執着嘅。即係調翻轉就係我有時想俾啲 input 啦，俾啲我想點喎，佢會好當頭棒我，喂真係唔得㗎，我做咁多即係 project，咁佢會俾好多呢啲真實意見我哋。有時我哋都有啲角力嘅，咁但係佢都會好用心花好多唇舌，或者真係說服我真係唔好啊！你咁樣嘥錢，即係我啲諗法其實係調翻轉係會係貴啲添嘅施工，咁但係佢又話喂，唔好嘥錢做呢啲嘢啦，咁或者係做完都冇乜着數嘅，對你住落去又可能嗰個用途啊可能功能上未必咁大。咁喺呢間新屋入面啦，你最滿意係邊一個位咧？其實我自己最滿意就係個廚房啦。咁頭先提到即係一個開放式嘅設計，咁而開放式得嚟又可以有個閂埋到個趟窗同埋趟門，咁變咗就好有個彈性，有個空間感喺度。咁你見到周圍其實而家個廳客廳同埋飯廳同埋廚房係可以連貫成一體，咁我覺得都喺美觀上同埋實用上，我覺得都好方便。阿 Ray， 你見而家啦，我哋都拉埋咗個窗啦，個空間感同埋透光度有冇同你預期有冇落差？
其實都冇乜落差嘅，因為佢係用咗清玻璃啦，同埋佢白色嗰個窗關咁樣啦，咁變咗其實都好通透嘅。點解你會有呢一個諗法？哦，加咗個窗喺度嘅，係你嘅諗法定係阿 Sam 設計師嘅諗法嚟㗎？其實我同佢一齊傾出嚟啦，咁佢開頭都俾咗一個意見，就係一個緊嘅玻璃嚟嘅。咁但係如果緊玻璃嘅話咧，我就覺得都係首頁係局促，咁變咗就我想有個彈性喺度咧，咁就拋個 idea 出嚟，睇下阿 Sam 有冇計啦，諗一諗啦咁樣，咁就會唔會可以活動式嘅燙嘅窗啊？咁佢又真係幫我諗到，咁變咗就都好欣賞。另外我另外一個位置我最中意咧，其實即係呢個客廳位置啦。咁客廳位置其實就係連貫住個吧台，咁我都想有啲特別嘅地方，就唔想話就咁普通擺張餐台，擺4張凳，同阿 Sam 傾啊，又會唔會有啲諗頭玩下咁樣啦？咁佢都即係俾個唔同嘅 reference 我去睇，咁就不如試下做卡座喎。咁佢都好 buy 嘅，咁不如係都試下啦，玩下啦咁樣。咁所以就做咗一個咁嘅設計，咁連埋挨住後邊嗰個特色牆，咁就一幅個連埋過去客廳電視牆嗰邊咧，咁就變咗好似一體化咁樣咯，成件事。對於今次裝修嘅體驗啦，你自己感覺係點啊？其實我即係老實講，一世人有幾多次裝修啊？好彩啦，揾阿 Sam 啦，咁我哋嘅成個體驗都非常良好嘅。咁好多時我聽翻嚟就係通常啲工程都會係會拖工啊，會搞咗好耐都未搞掂啊。咁通常都要個客追個裝修師傅或者工程總監，或者係啲即係爛尾收場。咁但係阿 Sam 就完全冇呢樣嘢啦。咁佢調翻轉係咁取我嘅，即係佢 promise 咗係去到6月尾完工，3個月到工期啦。咁佢真係3個月到完工嘅。咁同埋有啲位可能係佢其實係佢工程以外範圍添。咁但係佢都好棒當會幫我手做嘅。即係佢有時啲零件運到嚟可能係佢自己唔滿意嘅。咁佢要做到佢滿意為止。其實我 so far 我其實 OK 嘅。咁但係可能佢過唔到佢個關。係啦，佢自己都好有堅持。咁即係可能比我更有堅持。所以就係一個咁嘅要求，對自己嘅要求底下，咁所以就做咗一個咁嘅即係咁好嘅質素出嚟。唔該晒 Ray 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啊！我哋下一集業主真心話再見，拜拜。